Hello， 大家好，我是 Frisia。 今次这段片就是将我两日生活的零碎小碎片拼在一起，就是跟大家一起来分享一下我这两个时间是做什么的。我最近因为真的比较忙，所以我比较难腾到全日来去拍一日的 vlog video， 所以我就会将它这样分开来拍。今早上通常我练书法的过程中，我都很喜欢配茶来喝的。Hello， 早晨啊，大家！今次呢段 video 咧就是、想同大家咧嚟分享一下我今日一日嘅 daily vlog 啦。咁我上个星期咧，我经历咗成个星期都系俾自己休息啊，出去同朋友玩啊等等啦。咁今个星期咧，我就要翻返去正轨啦，就系、进行我嘅一啲学习啦，同埋继续高安我自己啲目标嘅。咁我個人覺得咧，對於我自己人生而言咧，其實我覺得去玩啦，同埋學習呢兩樣嘢咧，其實兩者都可以帶到俾我快樂嘅。咁但係咧，我覺得兩樣嘢都好緊要，即係我又唔係好認同話 100% 淨係 focus 喺你眼前嘅學嘢啦，增值自己嗰度，而完全忽略曬任何嘅玩樂。因為我覺得無論你每一次出去同朋友嘅玩樂啦，或者你出去體驗啦、見識一啲嘢咧，其實都可以拓闊得到你嘅世界觀。再加上我係 100% 嘅藝術人啦，咁所以咧。對於我嚟講，我覺得體驗唔同嘅嘢，或者去見識唔同嘅嘢，例如去下旅行啦，或者係同朋友出去玩啊等等咧，其實咧都會好影響到我嘅創作等等嘅。咁今日咧我就唔打算出去嘅，咁我就係會繼續去温習翻我唔同嘅語言啦，同埋我都要練琴啊等等嘅。喺上兩個星期咧，我做完曬成份畢業論文之後咧，咁我亦都有見我嘅指導老師，咁我嘅指導老師咧都有俾咗啲意見我嘅，咁所以咧我就 base on 佢嘅意見啦，亦都係修改咗我篇畢業論文，咁亦都係喺琴晚咧啱啱就將嗰篇論文咧去 send 咗俾我嘅指導老師進行第二次嘅修改。除咗嗰篇論文要改之後咧，因為嗰篇論文嘅內容有改到啦，咁所以咧就變成我嗰份講稿咧，因為我哋之後要錄影去匯報我哋嘅畢業論文嘅，咁所以咧到時嗰份講稿咧都有一啲嘅字眼啊，或者有少少嘅內容咧需要進行修改。咁我都打算咧喺今日或者聽日做嘅，係啦。咁所以大致上就係咁啦。關於學校要做嘅嘢咧，就主要係嗰一樣嘢嘅。咁同埋就係聽日都有指揮堂啦，所以我就今晚咧去睇咗老師嗰條教學影片啦，去預備聽日嘅指揮嘅。咁大致上就係咁。咁我依家咧先食個早餐先。今日都 cut 翻個日期先。如果大家想知道我練緊邊個咧，都同大家分享一下。咁我練嘅咧就係文徵明嘅小楷。咁我就每一次都會練住一張先。我暫時呢一百日咧都會寫翻前面嗰啲字。我可能去到後面，我覺得前面已經寫得 OK 啦，跟住再慢慢落。咁佢成卷咧其實好長嘅，咁但係我就會逐啲嚟咁樣啦，逐日嚟。我會加油噶啦！我嗰日練小楷再加埋中楷咧，係練咗兩個幾，差唔多三個鐘嘅，因為其實要認真寫好每一個字咧，都幾花時間。今日咧就練咗一篇小楷啦，同埋好多嘅七張嘅中楷。本身諗住練曬全部嘅，每個寫三次，但練唔曬，因為我仲有24個字係未寫得曬。但係因為咧，依家其實已經11:00就係12:00，我係即係我練呢個書法咧，練咗成朝早，因為其實大家可能縮時睇唔到用咗幾耐啦，但其實咧，如果要寫好每一個字咧，係花好長時間。咁我依家都要揩到啲墨，我去洗個手，執埋啲嘢，跟住之後食個 lunch 咧，下晝就繼續練琴啊、温書、做其他嘢等等。我已經準備完呢一份啦，咁我聽日咧就跟住字就得噶啦。咁我主要都係睇咗老師嘅一啲教學，跟住之後寫咗呢一份譜啦。我咧稱之為呢個咧做 Just Dance 記譜法，因為我係直頭將啲動作咧畫曬出嚟，因為我驚我自己唔記得啦。因為出到去咧指揮嘅時候好緊張，所以基本上咧，無論你前一日練得幾熟，我出到去都係會一片空白嘅。咁所以咧，我驚我自己唔記得，我就直接畫咗個動作。咁個動作係點樣咧？我即係同大家解釋一次。黃色嗰啲位咧就係我要吸氣嗰啲位啦，吸氣嘅作用咧就係俾一個指示啦，去話俾樂器聽佢哋下一拍要入嚟啦。咁跟住之後，所以黃色嗰啲咧全部都要咁樣吸一啖氣。咁跟住之後咧，紅色同藍色嘅分別咧就係紅色咧就係要連貫啦個動作，跟住藍色咧就係短少少嘅稍微，而嗰啲箭嘴咧就係嗰隻手嘅方向。咁佢呢度我係直頭將佢個圖畫咗落嚟嘅。咁佢第一個就係咁樣啦，跟住第二拍、第三拍、第四拍、第五拍、第六拍上。咁呢度就有個迷你版，咁就係1、2、3、4、5、6，跟住下一個就係斷啦，然後就1、2、3、4。
吸氣，五六，跟住一二三四五六咁樣，即係如此類推咁樣落咯。呢、這個基本上係非常之穩陣啊！我次次咧跟住呢一個出去咧，一定唔會炒得咁犀利，因為我試過有一次，因為一開始咧，其實我讀咗兩個學期指揮噶嘛，咁指揮一咧，其實嗰啲嘢就比較基本少少嘅，即係基本上你打啱曬啲拍子就 OK 啦。咁但去到指揮二咧，就開始要加入大細聲啦，同埋咧就係你要開始俾一啲手勢咧去指啲人，叫佢哋喺呢個位置嗰度入。咁所以指嘅時候咧，有陣時我哋基本上每一次樂器又好，唱歌又好，其實都會有好多個聲部啦，或者好多個人喺唔同嘅人入嘅。咁所以嗰陣時啱啱指揮二嘅時候，有一次睇咗老師嘅片，但係基本上嗰一次係成班都係入到錯曬嘅，即係冇乜人係入得啱，因為佢好複雜啦，你又要啱左右嗰啲位啦，跟住要同人有眼神接觸，跟住之後你又要喺適當嘅時候指佢哋入嚟，入咗嚟之後咧又要指揮佢哋大細聲，指揮係非常難嘅一樣嘢嚟嘅，所以即係點解樂團入邊指揮係非常之重要，因為指揮基本上係唔可以出錯，雖然每一次指都係唔係話特別長啦，即係可能十零個小節，咁但係咧呢十零個小節其實都要花好大嘅功夫，所以我就每一次我自從用咗呢個方法，發覺好咗好多之後咧，我就每一次都係用呢個方法啦，去令到希望自己唔好錯得咁犀利咯，係啦，大致上係咁樣。咁我就已經做完呢一份嘅動勢，咁我今晚會練多幾次啦，然之後聽朝起身咧都會練多幾次，咁聽日上堂就會知噶啦。攞個 AirPod Pro， 跟住諗住今朝做一啲拉筋運動嘅時候咧，就順便聽一啲 podcast。早晨啊，大家，咁呢段片咧其實已經係隔咗幾日之後噶啦，咁我嗰日就拉完筋之後咧就睇書，睇完書之後咧都係繼續練書法嘅，咁順便就上傳埋段片啦。我啱啱剪完嗰條片啊，大家見到我換咗出街衫，係因為咧我頭先今朝早咧就同屋企人落咗樓下食早餐，咁我就食完早餐之後我翻咗嚟就剪片啦。咁依家剪到咧差唔多十二點啦，咁我就剪完今晚要 upload 嘅 video， 同埋亦都上傳咗。我今朝咧就練咗書法啦，做咗少少拉筋運動啦，同埋亦都睇曬我嗰本書嘅，咁就再加埋剪片咧，咁我就成個朝早咧就已經過咗啦。咁我等陣間下晝咧我都要有段時間出咗去工作嘅，咁所以咧四點去到七點呢段時間咧，大家係唔會見到我係會拍 video 啦，因為傍晚呢段時間我出咗去，咁所以今日咧我都係好難得先至擠到啲時間去拍 vlog 俾大家睇，因為咧呢段時間我真係好忙，係忙緊我嗰個畢業論文嘅修改啦。因為咧其實我個畢業論文咧，我之前咧大家有睇到我係已經做曬啦嘛，但係咧做完嗰份稿之後咧，其實我都陸陸續續咁樣同我嘅指導老師咧去溝通咗好多次啦，改咗好多個版本嘅，咁到依家咧我亦都係即係有好多嘢要再執啦，同埋要再可能加詳細啲啲嘅內容啦，跟住之後咧就係仲有就係我前排亦都有一啲嘅 interview 啦，面試，咁到時面試啲乜嘢同埋個結果係點樣咧？咁我到時如果有好結果，我再同大家分享啦；如果冇好結果嘅話，咁我就唔講啦。係啦，咁所以咧近排就真係非常之忙啊，即係個個星期咧都係腎上腺素飆升咁樣，因為經歷完可能係連續上完堂，跟住見指導老師再面試，就不停咁樣 loop 呢三四樣嘢，所以就真係好難一個禮拜出到兩條片啊！呢兩個星期，咁所以就冇辦法，冇辦法，我真係盡曬力噶啦，已經，即係我剪片啊嗰啲我都已經係盡快剪曬出嚟啦，都係有啲時候因為忙起上嚟嘅時候就真係拍唔到俾大家睇，再加上依家都就嚟完啦個學期，咁即係我嘅大學生涯都就嚟完。咁我基本上依家系三月尾啦，已经。咁其实我嘅大学咧系去到四月尾中后就已经会完晒噶啦，所有课程。咁我听日咧亦都有一个 present 要做啊，咁所以我晏啲都要练啦。咁除咗个 present 之外，咁我个毕业论文亦都仲要再改啦，已经改咗好多个版本啦。但系我纯粹通常都系咁嘅，即系如果我想我咁早交咧，就系因为我 expect 就有好多嘢要改，因为呢一个毕业论文其实都系打定自己嘅一个学术基础啦，即系令到自己嘅学术基础系更加好啦。点解我依家系少拍咗落嚟，咁我係首先第一啦，我依家係冇一個全日空閒嘅時間嘅，因為我依家星期一至三，就算我星期一三唔使翻學咧，但我都有工作要做啦。咁就我頭先講嘅四點至七點，咁所以呢段時間我係即係我已經係暫時嚟講，我係騰唔到全日嘅空閒時間嘅。咁然後星期六日咧，基本上我呢兩日咧我都係翻工嘅，咁所以星期六日咧我係拍唔到任何嘢俾大家睇嘅。咁我唯一可以拍嘅咧，就一係就星期二啦、四五就係嗰啲翻學嘅時間。星期二咧咁就係指揮啦，但係指揮我又拍過好多次俾大家睇啦，已經。咁所以我覺得大家都睇到厭㗎啦。夜晚咧要學芭蕾舞，咁但係芭蕾舞咧，我覺得其他同學唔
未必會想入鏡嘅，或者老師都未必 OK 我咁樣拍啦。咁所以芭蕾舞係錄唔到俾大家睇。咁跟住星期四咧，我就係超級天地堂啦。之前大家都知道，朝早八半五十分鐘，跟住之後夜晚合唱團。咁中間嗰段時間空咗咧，咁我可以拍嘅咧就係中間嗰段時間啦。咁跟住咧就到星期五啦。咁星期五咧就係朝早上兩個鐘，跟住之後鋼琴。然後鋼琴完咗之後咧，我亦都有個講座啦，可以當係音樂講座咁樣要聽。咁跟住完咗之後咧，我依家冇同大家講啦。咁我順便同大家分享一下，就係我係學翻油畫嘅。咁我揾咗一間新嘅畫室啦。咁大家咧知道我之前其實都有學開畫畫，咁但係因為我嗰間畫室咧本身係喺我屋企附近嘅，但係佢就搬咗去超遠嘅地方啦，即係對於我嚟講超級遠嘅地方。咁所以就變相我係跟唔到佢去咁遠啦。咁所以我就揾咗第二間畫室。咁第二間畫室咧雖然都唔係話勁近嘅，咁但係至少我過去嘅時候都合理啦，嗰個進程。咁我亦都同時咧係調咗書法嘅時間，咁我就變咗係學完畫畫之後，夜晚咧就直接上書法。咁所以我星期五咧係非常之忙嘅。咁我亦都有諗過，好冇即係有冇辦法可以拍啲星期五嘅片段俾大家睇咧？因為星期五都係非常之充實嘅日，即係由頭係由朝忙到黑咁樣嘅。咁但係我依家固定咗我想學嘅嘢啦，咁我亦都係即係想學嘅我都會 keep 住堅持嘅。我會學嗰啲嘢咧都唔係想玩玩下，我亦都係想真正去學。咁我亦都同我嗰個新嘅畫室老師啦去講咗啦，就係、是、話我想試下考級，咁就係考油畫。咁其實我考級唔係課啲咩嘅，因為我嘅工作我亦都唔係諗住職業教畫或者喺學校做美術老師嗰啲啦。咁但係咧，我係會想挑戰下自己。咁所以咧，依家就認真係打翻啲底啦。咁亦都可以同大家 share 下我最新畫咗嘅畫嘅。咁呢個就係我第一次喺呢個新畫室老師嗰度畫嘅畫啦。咁呢度就畫咗兩堂，咁我係已經學咗兩個星期㗎啦。咁嚟緊就會係第三個星期。咁我擺喺度咧，我唔係諗住擺到，係我等佢乾，係我等佢乾曬之後咧，我就會將佢收好佢。咁佢主要考級咧，主要考佢都係考靜物啦，即係佢會放好多譬如花啊，或者係一啲雕塑啊咁樣。咁你就用油畫方式畫佢出嚟，好似兩個鐘定唔知三個鐘時間。咁但係對於我嚟講，我都係覺得係有啲挑戰啦，即係有啲目標啦，等自己真係可以掌握翻啲基本嘅技法，因為我都覺得自己啲技術係麻麻地。我本身攞出嚟嘅時候，我都好驚我自己唔識畫，因為我以前學畫畫咧係斷斷續續咁樣學嘅。雖然咧我以前中學係有讀過 VA 咁，但係咧中學讀 VA 其實老師係唔會真係教你技術性嘅畫畫噶嘛，即係佢可能係主要係做一下啲功課啦，或者係等你去實驗性質，即係佢比較開拓嘅係你創意嘅部分。但係我覺得創意嘅前提都要有一個好強嘅技術根底嘅，所以我依家學畫畫咧，對於我嚟講就係我想鞏固翻我嘅一啲基礎啦。咁其實我都初都諗咗好耐，因為咧其實我自己就比較中意嘅兩種畫畫媒介就係油畫同埋水彩。咁其實我個人都係超級中意水彩，但係我最後諗清楚之後咧，我決定咧都係學油畫，因為對於我嚟講，油畫可以表達到我中意嘅嘢啦，同埋我最中意嘅畫家咧係莫奈，咁佢都係一個印象派嘅畫家，我係好中意啲法國嘅藝術家，即係無論音樂又好啦，啲畫師係畫畫都好啦，我都係好中意啲法國嘅藝術家，咁所以即都好珍惜可以學畫畫嘅機會啦，同埋我都會 keep 住去學嘅。咁如果有機會我又拍到嘅話，咁我都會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星期五嘅，因為我依家星期五係最忙嘅，咁就大致上係咁啦。咁我都同大家分享一下，我早幾日咧就買咗呢一個唔足嘅水彩，呢個應該係水彩嚟嘅，但係諗住咧試下攞佢嚟畫國畫咁樣，因為佢係一個日本做嘅顏料啦。咁我見有啲人畫國畫咧都係用呢、這個，咁佢以水彩嚟講，我覺得算平嘅，老實講。但係咧，我據聞咧啲人對佢嘅評價都唔錯，咁所以我就諗住試一下啦。咁呢個我係喺中南廣場嗰度買嘅，咁佢呢盒咧係36色嘅，其實我係唔需要咁多色噶，我本身係諗住淨係買24色嘅啫，但係佢咧得12色啦，同埋36色，咁所以二揀一之下咧，我就揀咗36啦。咁入面一定會有啲顏色係用唔著，但我仲未攞嚟試啦，我諗住試下畫一啲中國畫的花，我想看看行不行。但是中國畫那邊 我暫時現階段我不想著特登去找老師學的，我想著純粹自己畫一下，因為我自己很喜歡花，所以我就想著試一下中國畫的技法是怎樣的。
咁我就一路都係 keep 住會抽時間去練書法。但對於我嚟講咧，無論係閱讀啦，定還是係畫畫嗰啲咧，其實我嘅心態我唔係好覺得係學緊嘢嘅，即係我係覺得係休息嘅一部分。譬如大家咁，大家會唔會覺得睇電話係一種好攰嘅事？唔會噶嘛，因為你好 enjoy 做呢樣嘢。咁所以我學畫畫、學跳舞嗰啲都係，我完全唔會覺得佢令到我覺得好有負擔或者好大壓力，因為呢啲嘢全部都係我自愿性咁樣去做咧，都係我自己個人選擇嘅一種休息方法嚟嘅。大致上就是这样了，这个就是我意识形态要辩论的内容，我就是讲宗教这一题的。我之前其实都有跟大家拍过，不过我就重新再写过一下，改过一下的内容，这样就是课第二日的辩论的。所以那晚就是练这件事了。今次这段片就大致上来到这里了，希望大家会喜欢，我们下条片再见，拜拜。